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陳昌堯師傅。首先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。好啦，又嚟到2026年嘅8月12日啦。今日係農曆嘅6月30日，係星期三，係叫做戊午嘅土馬日。就生於1978年嘅人呢，就叫戊午土馬啦。咁今日呢，佢伏吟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嘅。嗱，馬呢就同老鼠相沖，就沖一隻呢叫做壬子嘅水老鼠。就生於1972年嘅人呢，就叫壬子水老鼠啦。咁同時都沖一隻呢叫做甲子嘅木老鼠。就生於1984年嘅人呢，就叫甲子木老鼠啦。咁今日沖老鼠之中呢，呢隻木老鼠同埋水老鼠呢就比較嚴峻嘅，皆因呢佢哋係天黑地沖，所以特別要注意啦。嗱，馬同老鼠相沖呢，通常就應喺咩地方多呢？通常呢就會桃花容易變動啦，咁坐唔安啦，企唔落啦，咁就好容易呢就受傷啦，或者燙傷啦，尤其是特別要小心呢血光之災啦。嗱，逢沖呢就必動嘅，所以咧我建議呢屬馬嘅朋友同埋屬老鼠嘅朋友呢，今日多做善事，去捐下錢啊，贈醫施藥啊，多做一啲利益眾生嘅事情啊，多做一啲布施啊，將自己運程呢提高佢，希望喺今日呢能夠逢凶化吉嘅。嗱，今日嘅30位呢就喺北面喎。再加上今年30位又喺北喎，所以呢30係重疊喺北，記得北面千祈就唔好動土啦。尤其是屬老鼠嘅人就更加不宜動土，因為北面呢係老鼠嘅方位嚟嘅。嗱，今日呢有2個時辰呢，我哋特別要注意嘅，一個呢就凌晨12點到1點嗰個壬子時，另外一個時辰呢就係早上嘅11點到1點嗰個戊午時啦。咁呢2個時辰呢，特別要小心啦。嗱，今日如果想催財嘅話呢，最好嘅方位喺邊度呢？就喺北面嚟嘅，因為呢財神爺今日就喺北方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向住北面行15分鐘去迎接財神啦。咁啊，用個咩時辰好呢？當然呢，用個財神時啦。咁今日嘅財神時呢，就係早上嘅9點到11點嗰個丁巳時啦。咁不妨好地利用呢個時辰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今日有咩幸運嘅生肖啊。原來屬牛、屬羊、屬猴、屬兔、屬虎、屬狗、屬龍、屬蛇都係幸運嘅生肖嚟嘅喎。嗱，我哋睇下究竟呢生肖有幾幸運啦。嗱，講到屬牛同埋屬羊啦，咁呢原來呢有天月貴人去睇佢嘅。隻羊呢仲加多一個六合貴人去睇佢添。咁講到馬騮啦，咁佢就有一個福星貴人去睇佢啦。至於呢屬兔呢，就有一個天官貴人去睇佢啦。而嗰隻老虎同隻狗呢，就有一個三合貴人去睇佢啦。屬龍嘅，咁呢有一個喜神去睇佢嘅。屬蛇呢，就有一個財神爺去睇佢啦。因此呢，今日屬牛、屬羊、屬猴、屬兔、屬虎、屬狗、屬龍、屬蛇都係非常幸運嘅生肖嚟嘅。大家要記住啦，想逢凶化吉呢，最好嘅方法呢，就係要多做善事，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咁就包你有運行啦。記得啊，你今日所做一切嘅善行，終將都回到你自己身邊噶。大家多做善事啊！人善就自帶福，心善就福常在。大家緊記返説話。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哋就講到呢度為止，聽日再見啦。